喂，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港車頻道啊！隔咗好耐冇出片啊，但係今日出片都個日子幾啱嘅，因為我自己都冇特別留意，原來今日呢係新居屋嘅抽籤啊！咁應該今日條片係會熱門少少啩，即係你抽到都會睇下啲居屋先啦。嗱，如果熟居屋嘅都知，其實都有少少複雜嘅，又有啲白表去抽啦，有啲白居二去抽啦，有啲綠字居去抽，好似每一樣嘢都會抽10個 number 出嚟嘅，咁但係實際係咪真係可以去到第10個就應該係難啲咯，咁所以 number 比較多嘅，但係好似係要頭嗰1-2個你先至比較大機會抽到嘅朋友都應該 happy 啦。咁亦都即係話呢，只要你係呢幾個 number 入邊嘅持有者，都應該會睇下啲相關新聞啊，即係碌下啲居屋啊，有咩資料啊咁樣。咁所以我諗今日會比較熱門啲嘅，去到真係抽中嘅時候就應該冇咁多人睇啦。咁睇下今次條片會唔會有多啲新觀眾睇下啦。我自己又冇特別睇過咁多個屋苑啲積啦，咁但係我今次做呢個應該都係其中一個屋苑嚟嘅。佢哋已經將個新嘅門口呢改咗做唔係開門對廁所嘅，咁就褪過咗去個中間位咁樣。咁一陣間先詳細介紹下。如果你第一次睇我個 channel 呢，就都唔使咁心急，冇咁快會講個設計住嘅，通常都吹下水先嘅咁。之前儲咗啲嘢係想出片呻下咁，但係過咗一排之後呢，就覺得好似冇乜嘢咁樣。上條片就話身邊好多人都病咗啦，隻貓啊病咗，屋企人病咗咁樣。咁啊最新就係我自己病咗咯。前排就 Covid 嘅高峰期啊，我覺得基本上每年高峰期我都會中一次，所以今次好唔意外。但係今次我自己就唔算好病咯，即係都冇乜特別特徵咯，係有一日流鼻水咁，但係就傳染晒俾啲屋企人啦，佢哋就病得勁過我。咁希望就大家都小心啲啦。咁而其他嘢就冇乜嘢神啦。咁啊講翻今次條片，今次會做一個480尺嘅單位，上次都講過㗎啦，應該我想盡量做可能2-3個呢個單位，但係呢個單位其實真係好難做。點解拖咗咁耐呢？其實我每個禮拜5都有嘗試攞呢個單位出嚟畫下嘅，咁但係畫極都覺得好似冇乜特別咁樣啦。今日就本來我想將佢個廁所拆咗佢，重新再做過，因為我睇翻有時碌翻以前啲片，我覺得係拆埋個廁所重新規劃呢就好似好睇啲嘅，即係睇落有趣啲咯。咁但係最尾都冇拆到，因為依家都有啲客佢哋啲居屋都好似捉得幾嚴啊，即係裝修緊嘅時候都會有人會突擊上嚟去 check 出你個單位啦。咁所以極其量就係喺佢份通告上面就係你個廁所門可以改埋一邊，等你個面盤櫃大啲咯。咁基本上其他嘢都冇乜嘢可以改噶。如果廚房門我覺得都即係為咗避嫌呢，你都盡量都唔好搞佢算啦。咁所以今次呢會介紹一個480尺嘅單位，而上次提過就盡量都會想做翻一個2房嘅design 啦。咁今次都係一個2房嘅，咁但係另一間房呢，我就定義佢可能係一個佢有少少算係半開放式嘅，所以我覺得係你可以即係都冇話邊個啱用嘅，即係睇下你哋究竟你哋個家庭結構係點樣咯。我覺得佢可以當一間客房啦，又可以當係一個小朋友房啦，咁甚至係有時長輩用嗰間房，我覺得都 OK 嘅，即係唯獨是佢唔係主人房嘅，因為張床係一張單人床嚟嘅。不如就直接喺個平面圖度講下啦。咁啊，廁所廚房我就個廁所有少少改動咗啦，頭先講咗。咁個廚房基本上就冇變啦。咁喺呢個新嘅積上面，即係嗰個大門位啊，其實就褪咗喺中間嘅。咁相對我覺得就冇乜特別影響嘅，最主要影響就係入口做獅子櫃啦，咁佢褪過咗嘅就變咗雪櫃隔離嗰度，你嗰個櫃可以做深少少咯。咁而靠翻另一邊，即係入到嚟嘅右手邊嗰個櫃呢，我就會做翻薄啲嘅。咁喺個結構上啦，頭先講過啦，我哋會做2房啦。呢隻積呢，就隔離突出嚟嗰個位呢，就通常都做翻房噶啦，咁所以我今次都係嗰邊都會做翻一間房嘅。咁而喺嗰間房出面呢，就會係一個飯廳位啦。咁而再入去呢，就會分咗做個客廳同埋一間睡房。咁而個睡房就會同個客廳呢有少少連埋咗一齊嘅。咁佢哋中間就冇好標準咁樣分咗2間房出嚟咯。咁相對就變咗你呢個客廳嘅時候，你就感覺上個空間會大啲嘅，即係你可以視覺上係望埋入去間房嗰度。咁而間房究竟點樣閂呢？我覺
覺得就睇情況啦，即係要獨立翻呢間房呢，亦都唔係一個困難嘅事嚟嘅。咁但係我想將間房係做得分到間房之餘呢，佢又唔會獨立霸住一個位嚟做間房咯。咁令到你喺個飯廳望入去啊，或者係客廳望入去呢，都視覺上可以延伸到去呢間房嘅時候呢，就成間屋個空間感呢會大啲咁樣。相對我覺得係即係我諗咗呢幾個禮拜上比較特別少少嘅一個平面圖啦。嗱，咁平面圖呢就介紹到呢度啦。如果想清晰啲睇呢，就我遲啲會放埋 IG 嗰度嘅，咁你又唔使撳停條片去睇啦，喺嗰度就可以直接睇到張圖啦。今次就講清楚少少啦，即係我預咗真係有啲新嘅人睇下咁樣啦。咁啊，同大家一齊睇個效果圖啦。嗱，我覺得今次個結構上呢係有趣嘅，咁所以喺個顏色上面呢，就簡單咁樣去分咗幾隻色，我覺得就可以啦。咁啊，門口入到嚟啦，廁所門係改細咗啦，廚房門就基本上就可以不變嘅。咁但係呢，原跡俾你嘅時候呢，就個油漆上我就會盡量都會翻油一下佢，就跟翻牆身嗰個油漆咁重新油過佢啦。咁而喺度亦都見到，基本上一開門呢個位呢，一隻門係開咗喺中間嘅。咁你一開門呢，入到嚟基本上就已經見到就係個飯廳嘅位置啦。咁飯廳呢，就做咗一個卡座啦，卡座前面呢，就放咗張圓台嘅。咁而喺呢個飯廳嘅再右手邊嗰幅木色面嘅牆呢，其實就係入去另外一間主人房個位置，做咗個木色面啦，亦都係一個暗門嘅形式嚟嘅。咁而飯廳後面呢，就做咗一幅玻璃牆嘅，因為我哋成日去諗點樣揀間房嘅時候呢，即係最多人去討論嘅呢，就係究竟點樣揀咗房之後呢，間屋仲可以保持到一定嘅透光度啊。咁所以呢，呢度會做咗一幅玻璃牆啦。咁而喺度亦都可以見到就後面已經見到隻窗嘅啦。咁變咗你開門翻到嚟嘅時候呢，就視覺上個光線都係充足嘅。而至於咁樣佈局嘅時候呢，就有啲人都會擔心個風水問題啊，就係一開門呢，好似直衝出去出面嗰隻窗個位呢，就個風水唔係咁好。咁但係我哋今次呢，就唔討論呢件事啦。咁然後我哋再行前少少睇呢，就會見到今次嗰個飯廳位置啦。成個顏色方面呢，我自己幾中意嘅就係主要就喺個飯廳嗰度會分咗個木色面嘅顏色啦。咁而其他範圍呢，就都係以白色為主。咁所以個顏色上面呢，我自己覺得係幾有主題嘅。咁而喺度亦都見到啦，喺個電視機嗰個背呢，其實就係另一間房個位置嚟㗎。咁嗰度會係擺一張單人床嘅。而入去呢間房嘅通道呢，係有兩個入口嘅，左右都有個入口嘅。而望翻去後面呢，就會見到我哋今次擺個梳化個位置，呢個位呢，就係一個飯廳位嚟嘅。基本上呢間屋呢，成個佈局上，除咗個客房係有兩條通道之外呢，其他位置都冇乜走廊位㗎。咁所以相對上，其實我覺得呢個客廳呢，係比你平時擺個佈局呢，個電視機嗰個距離呢，係拉得可以比較闊啲嘅。咁亦都係我覺得即係今次呢個客廳比較大嘅優點啦，即係一個比較大啲嘅客廳位嚟嘅。所以你見到我甚至可以擺到一組 L 型嘅 sofa。咁當然啦，好多人會提出就係個儲物量啊，因為我都希望今次出嘅 design 呢係真係比較實用少少啦。咁但係你見到依家個客廳呢，我就淨係放咗做大 sofa 啫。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如果你喺個儲物量上面有一定嘅要求嘅話呢，咁可能你就未必放咁大張 sofa， 反而就改為放多一組高櫃喺呢一邊，就增加個儲物量咯。咁而我哋再望翻去頭先對面嘅話呢，就個鏡頭褪過咗少少嘅，就更加清楚見到入去房嘅兩個入口啦。咁而呢間房呢，就雖然係一個半開放式啦，咁但係基本上個視覺上呢，就唔會見到後面嗰張牀嘅。咁所以用起上嚟呢，就佢都會有佢自己嘅私隱咯。咁但係實際個用法就當然要同你個生活夾一夾啦。因為你喺個廳度如果開燈嘅話呢，就後面間房應該都會滲咗啲光入去啊。當然呢啲問題就我諗加簾都可以解決到啦。咁但係你見到我依家呢，就喺個電視機牆上面呢，其實就圍咗一條路軌燈啊。咁亦都係今次另一個 design 嚟嘅。呢條路軌燈有可能會阻住咗你去掛個窗簾嘅。咁但係呢啲裝飾嚟嘅啫，即係如果你真係想掛窗簾嘅話，就可能唔掛呢一條路軌燈啦。咁呢條燈我覺得幾得意嘅，就係我哋平時啲燈呢就會貼住天花裝嘅。咁但係我就將佢做到一個係吊燈咁嘅形式，將佢掛咗
咗落嚟。咁而同間房呢，就圍住咗個圈嘅，咁就變咗係一支特色嘅燈啦。喺度亦都見到啦，房嗰邊呢，靠窗嗰度其實就仲有少少位，我就想偷個位嚟做咗個書台嘅。企翻喺窗呢邊望出去呢，你會見到頭先講個書台位呢，其實就唔係留咗好闊嘅，咁但係我就用咗條通道位做咗佢嗰個拉凳嘅位置啊，所以你坐喺嗰度做嘢就都唔會好逼嘅。咁而喺呢個角度亦都可以見到就望翻出去廳個位置啦。基本上我哋頭先望咁多個角度呢，都見唔到另外嗰間客房嘅，咁所以個客房個私隱度我覺得係足夠嘅，純粹係隔音同埋隔個光線嗰度呢，大家就按個需要去調整一下就 OK 嘅啦。咁算係一個另類嘅睡房格式啦，希望都可以俾到一啲唔同要求嘅用家啦。今次嘅分享嚟到呢度先啦，下次仲係咪出呢一個480尺嘅單位呢？我考慮一下先，因為今次都拖咗好耐啊，即係我堅持要做呢一隻單位，其實呢隻單位都有啲難做啊，咁所以下一次我再睇下，可能都係出翻啲私樓或者係380尺、280尺嗰啲居屋啦。咁有咩諗法或者有咩嘢要求或者係想睇嘅，就歡迎留言啦。啲圖會有時間放翻 IG 嗰度嘅。咁啊，今次嘅分享呢嚟到呢度先啦。中意嘅俾個 like，仲可以介紹埋俾你嘅朋友睇，仲可以放埋 IG。多謝大家。